你睇我開張老闆，咦，電話啦，唔使講啦，真係荷包。荷包荷包。咁多層嘅？因為我哋話千層啊嘛，我咗你係千層啊！馬上發財咯！金色㗎係咪啊？好靚係咪？係咪身體有媽咪太款㗎？喺度個小情況嗰度。喂，快啲！我嗰陣係都向代集人民幣出嚟。你今日係一張定幾張啊？你唔通食介啲俾哥啊？送隻俾你嚟啊！係埋影相影相影相。影咗啦！你猜嗰個嘢啦，你猜嗰個你